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喺舊年年尾咧，澳洲政府又通過咗一啲老人嘅服務法案，個法案名咧就係 Aged Care Act 2024咁個生效日期咧就係今年2025年嘅7月1號，咁佢差唔多對成個老人服務嗰個資助方案咧就係一個大改革。咁呢一集咧主要咧就同大家睇關於咧係住老人院呢度稱之為安老院舍。英文咧就係 Aged Care Home 或者話 Residential Aged Care 我會講3樣嘢嘅。第一就係話要入住呢啲安老院舍成個過程係點樣啦。第二咧就係話嗰個收費方式啦咁呢一個收費方式同以往嗰個形式咧係變得好緊要嘅。咁第三咧就係好啦，真係要揀呢啲安老院舍係用乜嘢途徑去揀咧咁樣。咁我哋依家先嚟睇第一部分，就係點樣申請呢個安老院舍。咁無論短期護理又好，或者係長期護理都好啦，咁任何人有呢個需要咧，佢咧都可以打電話聯繫呢個 My Aged Care。咁當中咧佢哋就會有人咧嚟到去幫你做個評估嘅。喺 New South Wales 嚟講咧，嗰個評估隊伍咧就叫 ACAT 啦 ，ACAT。咁如果喺 Victoria 嚟講咧，就叫 ACAS。咁當然啦，喺評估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咧係有人陪伴你一齊去做呢個評估嘅。咁當你嘅評估咧係完成咗，如果你係被批核嘅話咧，佢哋就會俾一個 referral code 俾你㗎。咁呢個 number 咧，你就可以去任何嘅養老院嗰度咧去掛鈎咁佢哋就會提供個服務俾你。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就睇睇收費嗰部分。咁呢個服務之餘咧，當然咧都要收費嘅。養老院嘅費用咧其實都幾複雜嘅。基本上咧就有4大項嘅。第一樣咧就係基本嘅日常費用。咁呢個日常費用係咩咧？咁主要包括你日常嘅3餐啦，你嘅洗燙服務你所用嗰啲日用品等等嘅嘢咁呢個未包護理嘅。護理嗰部分喺邊度咧？就係第2項啦，就係一個護理費用。咁呢個護理費用咧就唔係人人都要俾嘅如果佢嘅資產同佢收入少過某個數咧，係唔使俾嘅。好啦，咁第3咧就係話嗰個人住喺個養老院本身嗰個嘅住宿費或者話個租金啦。咁對於呢個資產少過某個限度嘅人咧，政府係對佢哋有資助嘅。咁第4咧就係話，當任何人如果佢要享用一啲服務咧，就係政府咧嗰個測試咧就話佢唔需要嘅，又或者咧喺政府所提供嘅服務裏邊咧，佢要住得更加高級嘅佢要有啲 extra service。咁呢啲 extra service 當然咧就係要自己俾錢啦。好啦，喺咁多種收費名堂之下，究竟對於嗰啲最低收入同埋最少資產嘅人士佢又要俾幾多錢先能夠住到呢個養老院咧？咁我而家同大家講講啦。咁就係第一，呢個日常基本費用咧就一定要俾㗎因為呢個同你個飯餐嗰啲用品有關。咁至於呢個第2嘅護理費用同埋第3嘅住宿費咧，因為佢係需要做呢個資產同收入測試咁如果你咧符合到個最低標準嘅話咧，咁呢兩樣嘢都唔使俾嘅。咁如果你嘅收入少，咁咪用少啲呢啲錢咯。咁所以對於嗰啲最低收入嘅人士咧，佢其實咧就只係需要俾呢個日常嘅基本費用嘅啫。好啦，咁我哋逐個收費睇嘅細節啦。我哋先咧就係睇嗰個 Basic Daily Fee。咁呢個費用咧就係嗰個用家去嗰個日常嘅飲食啦，去沖涼嘅用水水電去衣服嘅洗燙管理佢嗰啲人員咧嗰啲嘅人工啦咁就算咧呢個用家佢可能咧有陣時返咗屋企住，或者話去咗同屋企人去咗旅行都好啦，佢咧都要俾佢 absent 嗰段期間嘅錢嘅咁呢個費用咧就係政府定嘅，就定咗喺 age pension 嘅85%。個目的就係話咧，所有人 even 嗰啲攞 age pension 嘅人咧，佢都可以負擔得起咁現時政府就 allow 咧啲院舍咧，每一日係 charge 最多係63個8毫2。當然有啲院舍可以收平啲嘅佢可能想搶生意。咁每一年咧就唔可以多過23,294嘅3好啦。咁有啲人咧，佢如果話去住喺個院舍，但係咧佢又想 keep 翻住自己嗰間屋佢唔想賣嘅，無論間屋幾多錢都好咧，政府咧就將嗰個屋嘅 asset value 咧就定咗係20,663個2當然呢個係會每一年咁樣去調整啦。政府就用呢個20萬到嘅錢咧嚟到做佢嘅 asset tax。咁如果有人嘅 asset 咧係超過23萬8千，
啊。咁舉個例啊，如果你有間樓收租嘅話咧，咁一定超過238000啦。又或者話你個收入咧係多過年薪95400啊，咁嘅話咧你就唔係淨係俾63.82啦，呢一個人咧仲要俾 additional charge 嘅每一日就係12.5毫半啊，即係富戶要俾多啲。好啦，咁跟住咧就講嗰個 care fee 啦，啊就係嗰個照顧呢個人嘅費用啦。咁政府就話咧，邊啲人唔使俾咧？就係話你一個每年嘅收入咧唔多過33,849.4，又或者話你嘅資產咧唔多過61,500啊。咁先頭已經提咗啦，如果你 keep 住你個 family home 咧，個 family home 咧政府就將佢當係206000啊。咁啊，如果你唔多過呢啲資產呢個收入咧，你係唔使俾呢個 care fee 嘅。好啦。當你要俾嘅時候咧，政府就將呢種 care 咧分兩部分，一種咧就係 non-clinical， 一種就係 clinical。clinical 需要治療嗰種咧就政府包底，唔使你俾。但係 non-clinical 嗰部分咧都幾用㗎嚇，咁咧係可以由1蚊咧一路到101.1啊。咁啊，如果101蚊一日啊，一年365日，即係每一年咧，你要俾3萬幾蚊喺呢個照顧嘅費用喎嚇。咁咧，政府就話，任何人如果要俾呢啲費用咧，只需要你俾4年嘅啫，唔會多過4年啊。又視乎你俾幾多錢，政府又將你 lifelong 嘅錢咧就 cap 咗喺13萬裏邊，所以政府就係睇下邊樣嘢先到達啊，你就唔使俾呢個 care fee，即係話。如果你咧 write off 咗13萬嘅 care fee 咧，咁你咧終生咧喺呢一部分咧就唔使俾噶啦。咁呢個13萬好似好多啊，但係當你比較落去一陣間所講到嗰個住宿費個 accommodation cost 咧，呢13萬咧係算不得什麼啊。好啦，咁第三部分咧就係最複雜嗰部分，就係個住宿費個 accommodation cost。咁呢個 accommodation cost 咧係可以用兩種形式去俾嘅。第一種咧就係你俾一個冧心，呢個冧心咧將來係會俾翻你嘅，你唔用嘅時候或者俾你嗰啲子孫啦啊，咁咧呢一種嘅冧心咧，佢俾你嘅時候當然佢會扣起一啲錢嘅啊。成個冧心名咧就叫做 refundable accommodation deposit， 用佢前面嗰個英文詞咧就係 RAD。咁個細節咧就係話，如果你每年嘅收入係唔多過33,849.4。又或者話你資產咧唔多過61,500嘅話，你咧就唔使俾呢個 accommodation cost 嘅啊。咁但係唔好太歡喜住喎啊，有細節，因為政府所資助你咧，即係資助你住一個好 minimum 嘅 accommodation 嘅啫。咁第二點咧就係話，如果你每年嘅收入咧係超過84,656.52，又或者話咧你嘅資產啊係多過先頭一個 family home 嗰個銀碼啦，206,663.2嘅話咧，你就要俾呢個住宿費嘅全費，政府唔資助你嘅。咁咧呢個冧心，因為將來咧呢個院舍會 refund 俾你，或者話 refund 俾你嘅後人啦。院舍啊都要經營噶嘛，係咪？咁佢都要有啲成本㗎，點可以全費俾翻你咧？所以喺個新法例裏邊咧，政府就容許嗰個院舍嘅 provider 咧。係每年扣起你2%，就扣你幾耐咧？就扣你5年，5年嘅2%，即係10% 啦。即係話，如果你俾咗50萬一個冧心嘅話，咁咧到第時 refund 翻俾你哋嘅時候咧，就係45萬。咁第5點咧就係政府就唔係任啲院舍去亂 set 價嘅，政府咧就俾咗一個司令，就話75萬以下。佢哋咧呢啲被核准嘅院舍咧係可以自己定價。如果佢哋咧定一個單位咧個冧心係超過75萬嘅話咧，佢就要問政府去攞 approval 啊。咁對於啲人咧，如果話佢根本冇一個冧心，冇50萬、60萬、75萬咁樣，咁咪點樣住咧？政府就準咧呢啲用家咧將佢切開用 daily rate 嚟到計啊。呢一個 daily rate 嗰個名啊，佢就稱為 daily accommodation payment，
前面嗰個英文字母就係 DAP 啊。其實咧即係等於每一日呢個人要俾嘅租項啊，條公式政府定嘅，將先頭嗰個冧心咧就乘以一個 interest rate。當然咧呢個 interest rate 咧係浮動嘅，跟出邊嗰個市場，但係會 mark up 好多㗎。點解啊？因為一個院舍咧，佢唔收你冧心，佢淨係 interest rate 係唔夠你嘅租項噶嘛嚇，所以政府容許去 mark up 呢個 interest rate 咧，政府就稱之為咧 MPIR， 就 stand for maximum permissible interest rate 啊。咁咧今年2025年嘅1月1號到3月尾咧，個 interest rate 咧政府就 set 咗喺 8.42% 啊。喺第二個 quarter 咧，政府就 set 咗喺 8.17%。咁唔單止係咁啊，政府再容許咧呢啲收 daily rate 嘅院舍咧，每半年咧就根據通脹咧，同呢啲用家咧再做一個 adjustment 啊，令到嗰個 service provider 起碼咧嗰個收入要追得到個通脹。好啦，先頭就講過咧，當嗰個收入同嗰個資產限額係低過某個數啊，政府會資助嗰個用家，佢唔需要俾噶嘛。咁政府用乜嘢形式去資助咧？其實政府就用 daily rate 嘅形式啦。啊，政府嗰個 maximum accommodation supplement 啊，最多咧就係俾69.769一日啊，即係話咧攞到呢個全額資助嘅人啊，你攞住呢個69.769，如果你話我要住啲靚啲嘅，我要住啲100蚊一日嘅，咁你自己就俾嗰個 gap 啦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你想1蚊都唔使俾嘅，你咪揀一啲平啲嘅啊，每日只係收69.769或者話以下嘅院舍咯。好啦，咁我而家就同大家做一啲例子喎啊。先頭話政府容許啲院舍咧，佢去定價咧係定喺75萬或以下，如果超過咧要攞 approval。咁所以院舍大部分咧都會定喺75萬以下嘅。如果75萬嗰個冧心嘅話，實際上每一日係要俾幾多錢咧？咁我哋嘅公式咧就做咗啦，就係75萬乘以 8.42% 啊，咁啊攞咗一年嗰個利息嘅費用啦，然之後除翻365日，即係話每一日咧，如果75萬個一個名額一個單位嘅話咧，每一日嗰個數就係173.01。好啦，咁如果話我唔住咁貴啊，75萬我住啲低啲嘅，或者話啲區域咧係遠啲嘅、偏僻啲嘅，50萬咁啊交幾多錢咧？50萬照下同一條公式咧，每日嘅 daily wage 咧就係115.354。跟住咧就話政府咧每一日咧最多咧即係資助嗰啲可以攞到全額嘅人咧係69.799啊嘛啊，即係如果你攞 age pension。政府幫你交費，政府只係俾69.799，咁69.799啊，係等於一個幾多萬嘅冧心咧？我呢度計咗出嚟咧，就等於30.02,534，即係你要揾嗰啲單位咧，就要喺呢一個冧心以下啊。咁可能呢一啲咧就係啲大房啊，咩嘢都 share 嗰啲啦。咁如果話50萬至70萬嗰啲，可能有私人房啦。去到60-70萬嗰啲單位咧，其實唔係一個單位啦，即係一個 entity 咧，咁可能就有埋自己嘅私家廁所都唔定啦。咁咧，除咗你俾冧心或者俾個 daily rate 咧，兩者之間仲可以係一個 combination 嘅，即係話如果一個50萬嘅冧心單位，政府又容許你咧俾20萬再供剩翻嘅30萬。咁用翻啲數學嘅方式咧，係 proportion 咁俾翻你個 daily rate 嚇，即係視乎咧你嗰個選項係點樣。好啦，跟住我哋就睇，如果有人咧佢本身有少少資產嘅佢又要住呢個安老院舍，佢個費用係要俾幾多啦？咁咧先頭計咗啦 ，basic daily fee 咧每一日就63.82啦。咁有少少資產，可能有間樓收租咁樣，咁佢咧就要再俾得12.5毫半。喺呢個係第一 part， 第二 part 咧嗰個 care fee 咧，咁佢咧就要俾101.166喺頭嗰4年。嗰個資產嘅我當佢咧就選擇咗一個50萬嘅冧心嘅單位仔啦嚇。咁咧
50萬咧就係先頭已經計咗咧，個 daily rate 咧就係115個3毫4。咁呢4個數加埋咧，每一日咧佢係要俾292.87，哇，好犀利喎！一年啊365日，佢係俾10.7萬蚊。4年之後啊，咁啊第5年啊，佢又要俾幾多咧？咁第5年咧，因為中間嗰個 KFE 已經唔需要俾啦嘛，最多俾4年啊嘛，啊，咁咧佢每一日咧就要俾191個7毫1，成年咧都要俾7萬啊！咁呢度睇到咧，呢個安老院舍如果你攞唔到政府資助咧，個費用係好用嘅嚇，唔係咁容易負擔到嘅。好啦，跟住就睇咧，如果兩公婆都要住呢啲院舍，咁佢個費用係計一份定計兩份咧？根據法例咧係要計兩份嘅嚇。咁係咪真係咧完全嗰個 accommodation cost double 啊？我睇就未必啊，因為政府嘅 subsidy 可能咧都係單獨咁同你去做 assessment， 但係你佔嗰個院舍喺住宿嗰部分啊，你基本上咧都冇額外多到。所以我相信個院舍喺計嗰個住宿費嘅時候咧，應該如果兩公婆咧，即係 mark up 你一部分啫。當然你個 daily fee 咧就一定要計兩份啦，個 care fee 咧係跟人噶嘛，當然係要計兩份嚇。如果一個人咧住喺個院舍，一個人住喺屋企，咁屋企嗰個 asset 又計唔計咧？咁根據法例咧，對住院嗰個人咧，屋企個 asset 就唔計啦。provider 咧，你有另一個配偶仍然住住咁咧嗰個屋企嘅物業就唔當呢個院友佢嘅 asset。好啦，跟住咧我哋就睇下點樣去揾呢啲院舍咯。咁其實政府咧就有個 pointer 嘅，有個 portal 咧，咁你跟住呢一度啦，就 click 落去咧，咁你咧就會去到一個網站啊，咁裏邊咧就有好多嘢問你嘅即係你揀咧你嗰個宗教信仰啊，你要講咩語言啊，你要住喺邊區啊，你要幾多星級嘅院舍啊，你要住嗰啲 bathroom，你使唔使要獨立啊？抑或你唔介意住大房啊？你將你嗰個意願咧喺裏邊剔晒，嘣一聲就會 compile 咗一個 list 出嚟，就話咧邊啲院舍符合你啊。咁呢個網站本身咧都有中文嘅，有好多種唔同嘅語言咁你 click 相關嘅語言咧嚟到去揀咁一定得嘅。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咁多，咁希望呢啲資訊咧能夠對大家有幫助。咁起碼咧就大家知道原來咧年老嘅時候咧個安排係咁嘅，個銀碼要求係點嘅，咁自己心裏有數，咁都人都定啲啦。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